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！又到我哋每星期嘅 Weekly Market Report 時間，今日係8月27號2026年，我係 Boris。大家如果有留意美國嘅聯儲局同埋咧美國嘅 Treasury Department 最近做嘅嘢咧，有啲人會覺得就係呢啲咁極端嘅政策啊，係咪代表美國嘅金融界將會出事呢？因為咧呢一個 Scott Bessent 咧喺呢個星期直接講啊，就係話佢可以喺 Treasury Department 嘅 GTA account 咧，可以攞1個 trillion 嘅錢出嚟啊，去做 QE 啊！哇，你聽到一個財長講呢啲嘅說話嘅時間咧，你都會嚇親啊！係咪話我哋而家喺一個金融危機入邊咧？佢仲話咧攞啲錢嚟做咩咧？就做呢個孳息率嘅控制，即係話咧發行啲短期債，跟住買長期嘅政府債券買翻嚟咧，就控制長期債券息口，就唔俾長期債券息口升上去。大家知道咧呢啲係金融風暴嘅時間先至會做啲咁極端嘅行動，就唔係話無啦啦突然間要做啲咁嘅嘢嘅。以前同大家講過啦，日本中央銀行咧就遇到同樣嘅問題，就係息口升嘅時間咧，佢冇方法去還債咧，就逼住做同樣嘅嘢，就去買呢啲嘅日本嘅債券啦。差唔多90%嘅債券都俾日本嘅政府買晒噶啦。咁你諗下啦，而家呢個情形就係美國咧開始失控啦，即係話失控嗰個長期息口。如果長期息口升上去嘅話咧，咁咧佢都唔知要印幾多銀紙啊，去控制呢個長期息口啊。所以而家基本上嚟講，嚟緊9月話要加息嘅機會率咧，就一路跌落去嘅。原本係7月嘅時間係67% 機會率會加息吓。跟住去到8月7號咧44%，跟住去到8月14號得返29%，即係話基本上都冇乜機會加息噶啦。但而家咧係去返33.9%咧，基本上都唔會噶啦。但去到10月咧，亦都唔會加息噶。呢個做法其實幾個月前我已經預測咗，就係美國冇可能會加息嘅。點解咧？因為今次係中期選舉啊嘛。好少機會會喺中期選舉嘅時間咧，嗰2-3個月嘅入邊咧，聯儲局走去加息嘅。所以大家留意下Kevin Walsh 星期五咧喺呢一個Jackson Hole Meeting 入邊咧會講啲咩嘢咧？基本上講乜咧都係唔會影響到個息口嘅，可以同大家講。就算你睇翻出年啦，就算通脹繼續升上去啊，加息嘅機會率啊都係好低好低嘅啫。我哋講緊30幾40% 啦。咁你話聯儲局有冇意願去真係去對抗通脹咧？我相信咧就得個講字嘅啫吓。點解咧？如果我哋從宏觀面去睇黃金咧，喺呢種嘅環境入邊咧，只有黃金係最強嘅升幅嘅資產嚟嘅。但係點解？因為聯儲局嗰個可靠性個信用啊，係基本上冇晒噶啦。佢亦都唔會走去對抗通脹，再加埋咧，佢成個美國有架構性嘅財務問題，可以咁講吓。跟住咧。再加埋呢一個印銀紙去操控呢一個市場嘅影響力越嚟越細噶啦。咁而家美國嘅債務已經去到40兆啊，40 trillion 嘅咁大嘅債務啦。淨係每一年還嘅利息已經超過1.2個 trillion， 仲多過成個美國嘅 GDP 吓。咁另外咧就係話咧，越嚟越少人就買美國嘅國債啦。咁令到國債嘅息口亦都係推咗上去嘅，咁即係話全世界開始對美國嘅國債都冇乜信心噶啦。喺咁嘅情形之下會造成咩咧？就係美元咧有機會咧就係急跌嘅。如果美元急跌嘅話，最受惠嘅咩咧？黃金啦。另外一個原因點解促使美元急跌咧？就係好多其他嘅世界嘅貿易已經開始用人民幣啊，或者用其他貨幣去交易嘅，即係減少呢個美元喺世界入邊嗰個影響啊。而中央銀行咧，全世界中央銀行都喺度搏命買金咧，作為一個 currency 嘅 reserve 嘅。咁而且
喺呢2年內，我哋產生咗中國嘅黃金交易所啦，去對行呢一個倫敦嘅交易所嘅。咁呢都係代表黃金交易化同埋黃金嘅真正嘅價值咧，會喺未來會真正係即係顯現俾大家知道黃金真係會值幾多錢嚇。咁你話而家4600蚊好似好貴，其實我同你講啦，1萬蚊都唔係好貴嘅啫。其實對黃金呢個價值，甚至2萬蚊喺將來嚇。咁所以黃金嘅價值如果當美元失控一路貶值落去嘅話，黃金就成為所有國家同埋中央銀行追捧嘅資產啦。嗱，喺呢一次呢個 Bexon 咁樣嘅動作咧，話要印1個 trillion 嘅錢嘅時間咧，佢嘅老師Stanley Druckenmiller 就出嚟鬧佢啦。佢話你咁樣做咧係解決唔到問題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如果印銀紙可以解決到問題嘅話，個個國家都會變成好似津巴維咁樣啦。Druckenmiller 出嚟講就係話，美國根本嘅問題就係財政失控。即係話支出遠遠大過嗰個收入，再加埋咧政府亂咁用錢，從來唔對付呢一個赤字嘅問題，而令到美國咧陷於一個經濟嘅困境入邊。所以 Stanley Druckenmiller 出嚟警告咧，就係美國係有機會遇到呢個財務嘅 crisis 嘅，即係話 Global Financial Crisis 2.0 隨時都會發生。嗱，咁我上個星期同大家講啦。如果你係真係買咗黃金股你又真係正啦，因為咧3個星期嘅時間 ，GDX 基本上升超過30幾個%吓，而喺呢個星期咧，我哋見到咧佢產生咗一個 Doji 嘅情形出現啦。咁呢一個咧有機會係一個延續性嘅 candle 啦，即係話下個星期繼續升啦，或者佢喺呢個地方要休息嘅，因為呢一個抽升咧實質上係太強啦。我哋講緊差唔多係直上，而且有好多嘅黃金股咧已經係創咗新高啊！但係黃金只不過喺呢啲位置嘅，即係喺下邊呢啲位置啊，仲未能夠 recover 到，即係超過15% 以上嘅。咁所以黃金股票係跑贏咗黃金啦。所以大家要預咗會有2個情形出現。第一個咧就係一係就黃金暴升去追翻黃金股嘅升幅，一係咧。就黃金股咧就要休息，同埋咧係有調整去 match 翻黃金而家嘅價值吓。咁所以大家預咗就可能會有機會咧，就俾你 buy on dips 嘅機會啦，即係跌落嚟你有機會買入嘅機會。如果你第一次買得唔夠多嘅話咧，第二次嘅買入機會咧就可能係好快會出現啦。另外咧，上個星期同我哋嘅 member 都講過，就係呢個 Bitcoin 咧就開始大量資金湧入去啊！大家亦都見到 Bitcoin 咧不到1個星期係狂升咗20幾個%嘅。咁 Bitcoin 亦都係因為佢係屬於一種稀有嘅資產啦，所以當美元弱嘅時間咧，Bitcoin 一樣係會升嘅。但係 Bitcoin 一樣係超買啦，進入超買情形啦。如果你睇晒我成個 video 咧，會同大家直接分析 Bitcoin 喺咩地方咧可以重新入市噶。咁上個星期亦都同大家講到就係話呢個道指咧就會有機會咧 fill 咗呢個 gap 之後咧，跟住落嚟咧去碰一碰呢個 gap 咧，咁呢個 gap 位咧就會成為佢嘅 support 位咧，跟住反彈啦。咁嘅情形同我嘅預料一模一樣啦，就係佢 follow 緊呢一個大嘅 channel 上上落落啦。咁落嚟之後咧，呢度反彈翻上去啦，咁跟住咧慢慢爬上去啦。咁佢而家去翻呢一個10天同20天嘅平均線以上啦。咁 volume 亦都高翻少少啦。但係大家知道啦，我哋係屬於 summer 嘅交投量啦。咁嚟緊呢一個星期同下個星期一般係個交投量係最低噶啦。咁所以咧。好多事情都可以發生喺一個咁低嘅交投量入邊吓，咁雖然咧就好似大部分指數都唔係話有咩大嘅隱憂吓，但如果你睇翻內部咧 market breadth 咧嗰個市場嘅內部情形嘅話，就唔係咁樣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等陣間會同大家仔細分析市場內部情形啦。
第二個就 S&P 500咧，亦都係同我嘅預測一樣啦，就去翻呢個 medium line 嘅地方啦，對碰唔到呢個50天平均線啦，咁啊連續咧就差唔多好微弱咁爬升。其實成個市場都係一個悶局嚟㗎，你可以睇到咧，基本上由6月開始，個市場係喺7350點咧至呢個7800點啦，好窄幅呢啲地方係上落嘅，而且佢個呢一個成個 pattern 咧係一個 rising wedge 嘅 pattern 啦，而呢個 pattern 咧喺呢啲咁窄幅上面上去咧，遲早係會爆破落嚟嘅。咁所以大家預咗喺呢啲地方係會有風險出現嘅。納斯100指數啦，碰到呢一個 gap 位之後反彈翻啦，但呢度又跳空有好多 gap 位啦，所以咧。納斯達克100指數仍然係一個 sideway 啦，即係呢個 channel 入邊咧上落啦。我相信佢未有咁快能夠突破呢啲上去，除非你有好大嘅刺激將佢帶上去啦。嗱，呢個星期嘅 Nvidia 盈利咧就比預期好好多啦。咁咧股價今日升咗8%啦，但係 Nasdaq 指數都係升得個1.43%啫，而且喺半導體入邊咧表現唔係真係咁好噶。但係啊，大家睇翻呢個 VXN 咧，就係納斯達克100指數嘅波動指數，你睇佢咧就一路跌落嚟嘅，即係話市場上太過樂觀啦。而呢一個 money flow 亦都冇大量湧入呢一個 Nasdaq 市場嘅。同埋咧喺上個星期同大家講咧，就係話市場上 institution 同對沖基金咧係大量 short 緊呢一個 Nasdaq 市場嘅，同埋科技股啦。咁所以你想佢大升咧，其實唔係咁容易噶。Russell 2000指數咧，呢個 rising wedge 嘅 pattern 入邊咧，差唔多要 vow 嚟跌破呢個下邊嘅 support 位啊。嗱，咁我哋唔知佢會唔會跌落去啦，但係咧佢而家係企住喺差唔多50天平均線入邊啦。咁另外咧，我哋見到交投量啊，係真係減少得好犀利，同埋咧佢個 price percentage oscillator 一路跌落去嘅，即係話佢其實個 price 嘅波動性越嚟越窄幅啦，再加埋 money flow 亦都係冇乜大嘅即係刺激力嘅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佢跌破嘅話咧，原本表現最好嘅 small cap 股票可能會領先帶領嘅市場跌落去都唔出奇噶。一日一個星期同一個月嘅表現咧，最靚咧一個星期入邊咧，大家睇到咧就係 base material 黃金啊表現仍然係最好嘅。雖然 base material 嘅表現得個3.28%，但仍然有好多黃金股係升得好犀利噶。technology 股受到 Nvidia 影響咧，就升翻2.83%啦。而第三就 financial， 而其他板塊基本上都係 flat 或者跌嘅。嗱，另外咧，我哋睇到咧一個月入邊咧，亦都係呢個 base material 啊，同埋 technology 股咧，兩個咧係領先晒所有其他板塊噶。嗱，呢個咧就係 CTA 啊，即係commodity trader 嘅 positioning 啦，就係 US equity 啦。即係呢個你可以睇到佢嘅 futures market 咧，就係市場咧係相當之 overbought 嘅，即係超買得好犀利嘅。往往喺啲咁高嘅位置咧，都代表市場上咧有呢一個調整嘅風險出現噶。我睇一睇市場內部啦，呢個就係 PMO buy signal 啦，就係 S&P 500嘅 PMO buy signal 啦。PMO 係一個 price indicator 咧，就係佢個 moving average crossover 產生呢個 buy signal。大家見到咧，雖然咧股價喺高位啦，但係呢個 PMO buy signal 得個38%嘅，即係話咧60%嘅股票都冇 buy signal， 或者係 sideways 啊，或者係調整期啊。咁咧呢個唔係好現象啦，因為我哋嘅 S&P 500喺個高位啊，爭少少就創新高，但係市場內部嘅表現係相當之弱嘅。咁呢個咧就 S&P 500嘅 bullish percentage 咧，喺 S&P 500嘅 bullish percentage 入邊咧，係有63% 咧係有呢一個point figure 嘅 buy signal 啦，而佢喺200天平均線上面有成70% 噶，喺50天以上咧有54% 啦，而 S&P 1500咧喺20天以上咧係有40% 嘅，咁即係話咧好多股票咧。喺高位咧已經跌咗落嚟啦，咁得翻40% 喺20天以上啦，而喺50天亦都係急降下嚟噶，即係話內部有啲股票已經係轉緊弱噶啦。而呢個咧就係 S&P 500啊、Mid Cap 啊、Small Cap 啊同埋 Nasdaq 嘅 Advanced Decline Percentage，即係話有幾多股票喺度
advance 緊 net advance 緊嘅 ，OK， 大家可以睇到咧，基本上嚟講啊，去到8月尾啦，係基本上差唔多冇咁滯嘅。我哋講緊得翻14% 嘅股票咧，係喺 S&P 係有 advance 嘅，喺 mid cap 就好少少，有21%，喺 small cap 啊得個4% 嚇，而最弱咧就係 Nasdaq 100指數咧。係負4.95%，即係話已經有差唔多接近5% 嘅股票咧，喺 Nasdaq 呢一個100指數已經係向下去噶啦。嗱，跟住最後同大家 share 咧就係一啲比較 advanced 嘅分析，呢個就係 S&P 500嘅 dispersion 啊，同埋咧3個月 implied correlation index 嘅 ratio 係咩嚟嘅咧？嗱，呢個咧係好特別一個指標，就係量度市場上啊係。個升幅係 concentrate 喺一啲嘅股票入邊啦，定係所有嘅股票都係一齊上一齊落吓？點解要咁樣分析咧？就係話咧喺過去呢咁多年入邊咧，已經開始好多時嘅股市升幅係靠10幾隻股票升咧，而其他股票全部都係跌嘅。咁令到咧好多人不知所識噶，因為咧你揸錯咗股票嘅話，你就基本上見到 index 升上去咧，你嗰啲股票就唔會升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要明白個市場到底係一個 concentrate 嘅市場啊，定係一個整體嘅 broad market 嘅市場嚇。嗱，呢度話俾我知，就係當呢個 ratio 向下跌嘅時間咧，就係話個別嘅股票同大市係開始會同步啊。大家可以睇到啦，喺4月開始咧，呢一個 ratio 係咁樣搏命升嘅，即係話呢一段嘅升幅咧。其實咧就係靠少部分嘅股票咧係推高嘅，但係當股市下滑嘅時間咧，往往就係整體市場一齊跌嘅。所以我哋見到喺2025年啊3月至5月期間，股市咁樣跌落去咧，呢個 dispersion 同埋呢個3個月 implied correlation index 咧係一齊跌落嚟噶。而喺呢一次嘅跌落嚟嘅時間一樣咧喺呢度跌落嚟啦。咁我哋可以見到就係話咧，而家呢一個 ratio 咧已經係開始跌緊落嚟噶啦，但係個 index 咧係未跌落嚟。咁呢個係咪一個預測我哋9月可能會有股市調整咧？咁我哋就要小心留意9月嘅市場啦。嗱，如果各位中意我嘅分析嘅話咧，可以 Patreon 咧就成為我哋 Patreon 嘅客戶啦，或者係可以直接去我哋網站咧參加成我哋會友啦。可以得到我哋嘅buy sell signal 啊，我哋嘅 newsletter 啊，同埋咧喺 Discord community 咧會得到我哋嘅即時分析嘅。嗱，今日同大家講呢度，我哋下星期再見，拜拜。